昌崗地鐵口小區低層樓梯樓，而且嚟講咧樓齡相當之新噶啦，仲要係條形磚外牆嘅，公積金啊絕對冇問題噶啦。入正面積咧就65方，大家可以感受到啦，成間屋咧係冇開燈噶。個客廳嘅話咧相當之舒服，仲係一個7字廳嚟嘅，呢邊咧可以作為一個飯廳去使用翻啦。咁目前嚟講咧入正面積65方，可以做到原裝嘅3房格式嚟嘅。成間屋嘅話咧係一個東北向單邊戶型啦，每間房嘅話咧都係骨子方方正正噶啦。呢度咧就係第2間房，咁房間嘅面積嚟講咧真係唔細噶喎。以前嚟講咧都會帶埋呢啲飄台，全部咧做晒啲入牆櫃噶啦。咁呢度嘅話咧就係屬於我哋而家個廚房位置啦，7字操作台，有埋管道煤氣噶啦。通風採光嚟講咧相當之好。嗱，衛生間嘅話咧雖然話做唔到乾濕分離啊，但係勉強嚟講都係夠用嘅。呢邊嘅話咧就我哋另外一間房啦。真係啲房間嚟講並唔會細，亦都唔會話有大細超。咁啊總價嚟講咧，比嗰間1樓仲要平咗8萬蚊嘅。今日呢間總價咧就250萬可以攞低啦，低層4樓。有興趣關注我哋，帶你過嚟睇。